好啦，各位同學，今日我哋講嘅係虛擬教練嘅第二課嘅內容。咁首先咧，我哋打開上一次嘅練習嘅檔案。我哋可以開翻之前你哋完成嘅。咁自己每個同學應該檔案應該有嘅。OK，咁完成咗之後咧，咁我哋首先咧，今次咧我哋需要用到 AI 語音啊。咁語音服務度咧，我喺佢作客嗰度咧加嘅時候咧，我哋揀一個叫做文字轉語音呢個功能。咁開咗之後咧，我哋會見到呢邊又多咗一個文字轉音，係咪？有三個內容。OK，好。咁下面咧，我哋開始進行對角色進行編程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選擇第一個角色先。咁第一個角色咧，咁就係我哋嘅上半身嗰個內容啦。咁呢一個咧，我哋首先我哋要做翻個事件嗰度先。咁我哋開始點擊嘅時候咧，我哋需要確定一下我哋嘅角色造型啦。咁呢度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轉換為角色造型第一個。OK，咁我哋確定咗先。OK，跟住咧，下面咧，我哋需要進行一個語音操作嘅時候咧，我哋需要下面揀一揀佢。咁希望呢個角色咧講嘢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要將佢設定一個聲音啦。咁呢聲音咧，呢個係女聲嘅。咁下面呢一個男聲。咁我哋一般嚟講揀男聲啦，因為我哋運動員係教練係男士，咁用翻男聲。跟住語言嗰度咧，我哋咁假設今次用英文啦。咁英文嘅時候咧，我需要佢講一啲説話嘅，一個鼓勵嘅説話，或者係一啲口語。咁呢度咧，我哋就需要輸入相關嘅文字。好，咁呢度我哋可以點擊一下文字之後咧，輸入文字就 OK 啦，基本上。咁打完之後咧，咁而家我就完成咗對角色嘅語音輸入啦。咁我可以等下去測試一下，聽一聽。Hello, let's move our arms in a circle. 好啦，咁呢個時候就聽到佢相應講嘅一啲語言啦，係咪？OK，咁下面咧我哋會進行第二個角色嘅操作，就係我哋隻手啦。咁手部操作嘅時候咧，接住去做第四步啦。咁我哋咧需要建立一個變數，咁要建立變數。咁嗰啲變數咧，我哋係攞嚟記錄我哋嘅時間間隔嘅。咁我記錄個 interval 咁樣。OK，好。咁建立咗變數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進入手部呢一個角色嗰度啦。咁手部角色嗰度咧，我哋係一樣啦。我哋要有開始啦，跟住我哋設定一下佢嘅狀態啦。咁狀態就應該係嗰個造型第一個狀態應該係佢好高隻手嗰隻。OK，咁跟住咧，咁我哋要將呢個呢一個時間間隔設定為一，假設設定為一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做一套，我哋就要做一套動作，係要做5次嘅。咁我呢度嘅時候咧，我哋控制喺度咧，我哋首先要做一個係5次嘅。OK，咁每一個動作咧，一共有10個動作，咁有不斷重複嘅。咁呢度嘅時候咧，我哋睇睇我邊度，我哋嘅造型造型會成下一個。咁每一次嘅動作嘅時候咧，我哋需要等待嘅。咁控制喺度咧，喺度等待。咁呢個做完之後咧，我哋會做同學等待。咁等待時間係咩咧？咁等待時間就係我哋之前記錄嗰一個啦。等時間夠啦。開頭做過程中咧，我哋每做完一套之後咧，我哋希望動作加快嘅。咁我哋會進行一個嗰個嗰個等待時間縮小佢啦。咁由於我哋大概做5次，咁而家係1秒鐘。咁我哋做5次嘅話，要完成時間，我哋每次減0.2。咁啱啱好一減去5個0.2之後就結束時間，應該係0啦，所以最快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基本上咧就做完咗我哋呢一個手部嘅角色嘅程序啦。咁做完之後咧，我哋通知電腦下一個動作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進行嗰個廣播啦。個廣播嘅時候咧，我哋需要輸入嘅咧係一個提示電腦一個廣播嘅指令。咁呢個時候我算係新嘅舒適。咁呢一個咧，我同你講，我完成呢個，進行下一步啦，咁樣。咁基本上咧，而家我哋手部嘅程序基本上就完成咗啦。咁下面咧，我哋要做第三個角色啦，腿部隻腳啦嗰度啦，隻腳嘅程序。咁即係程序應該簡單啲啦。咁基本上咧一樣係綠色企出嚟啦。跟住造型嘅時候咧，我哋造型就係一樣轉翻個第一角色就 OK 啦。咁基本上到呢一刻嘅時候，大家睇睇3個程序。咁身體嘅程序咧就係
記錄咗一個語音輸出啦，我哋語音轉文字轉語音發出嚟嘅。跟住咧呢個腳步咧，咁基本上就係做咗第一狀態。咁照呢一次嘅時候咧，應該重點係喺我哋嘅手部嗰度啦。咁手部嗰度嘅時候咧，大家要留意下。咁手部嘅時候，簡單解釋下啦。嗱，呢個第一狀態啦，跟住咧我哋假設個時間。咁時間嘅話咧，我哋假設為一嘅情況下，咁而家我哋需要連續去擺動嘅手臂㗎，反覆咁去擺動隻手臂。咁基本上做咗10次擺動嘅，其實咁一次上一次下，咁就唔做啦，係咪？用呢度。咁呢個時間咧，開頭嘅時間係1，咁後尾每次做完一做之後咧，會減0.2，咁時間等待少咗之後就會加快㗎啦。咁下面我睇睇完成嘅效果。Hello, let's move our arms in a circle. 咁你見到呢個等待緊嘅係1嘅，咁呢套做完之後咧，做完手動作之後咧，佢就1會變做0.8。咁呢個見到速度比佢下先會慢，會快少少噶啦。因為等待時間少咗之後，咁即係速度會加快啦。咁做完一組之後會變0.6啦，咁速度會再快少少嘅。咁做完10個動作之後咧，咁跟住就變0.4啦。嗱，你見到仲快啲嘅。咁做完10個動作之後都變0.2啦。咁基本上咧，到0嘅時候就結束咗啦。咁就程序就完成咗啦。